呢節咧，身邊請嚟就基金界人士洪灝啦，咁啊同我哋咧就分析下啦，而家嗰個市場嘅情況嚇。早晨，洪灝。早晨。早晨。好，咁啊大家都見到啦，上證雖然你話今日有啲回吐喺度，咁但係如果你回想翻成個8月份咧，都升到好誇張，去到成大約10年嘅高位嘅，咁啊令到大家近排都問啦，究竟係咪又要去翻2014-15年嗰個牛市咧？咁啊嗰陣時個特點係乜嘢咩？來得快去得快啊嘛，突然間嘣一聲玩完啦咁樣嚇，咁啊今朝果然有一個開市之前有一篇報道嚟自彭博嘅，話內地考慮採取措施去壓制 A 股嘅投機，想尋求 A 股係平穩發展啊咁樣。咁啊呢節咧就想同你其實就真係解釋即係分析一下究竟 A 股有冇泡沫，可以升到去乜嘢嘢。喺傾之前就想問你下呢一單嘅傳聞，回應一下，究竟可信程度有幾高咧？因為真係大家覺得係而家 A 股升得好快，但係咧暫時嚟講都好似未去到2014-15咁瘋狂嘅咁但係又出到呢單消息啦，已經嚇。的確開咗個會，呢一個並不係一個新嘅消息，喺上個星期五喺北京咧係我哋證監會主席係主持咗一個咁樣嘅會議，但係呢個會議嘅主題係要鞏固資本市場回穩向好嘅勢頭，呢個係整個會議嘅總基調。咁喺呢個總基調下邊咧，我哋亦都睇到有啲具體嘅措施，譬如話或者具體嘅呼籲，譬如話加大市場嘅開放呢個引進呢個外資進入中國市場，同埋咧引入呢一個長期嘅資本、耐心嘅資本去呢一個進入呢個市場等等等等。咁所以咧我覺得咁呢一個今日我哋見到咁樣嘅消息，我就覺得佢可信程度係非常低。咁但係即係如果咁講，呢篇報道其實都已經令到個市咧今日有個回吐喺度，會唔會真係大家就而家去到一個位咧，真係驚弓之鳥好敏感啊？即係你少消息出嚟咧，其實都覺得哎呀死啦，會唔會又嚟到又重現一次咧咁樣？因為散戶嗰陣時損失好慘重噶嘛，而家就話呢個消息就係話監管層就唔想散戶又再一次損失慘重。係我哋監管佢呢個爹哋嘅心態係好明顯嘅，即係我哋要保護大家，係唔好即係大家都唔希望大家都唔好蝕錢嚇，咁所以咧出發點係好嘅。咁嗱。如果你回想一下咧，喺舊年嘅9月份即係我哋有一波好勁嘅行情啦，從一下升咗20幾30%啦。咁當時為咗呵護呢個市場咧，咁係9月24號，央行就出嚟話，我哋呢個放水管夠。咁而家後來有一系列嘅呢個會議出台嘅。咁呢啲會議嗱，你諗下，你回想下呢啲會議嘅出台喺市場勁升嘅情況下，連續出台一系列嘅好高層嘅會議，甚至係呢個聯合幾個部門嘅聯合會議，其實佢呵護呢個市場嘅呢個心態好明顯嘅。咁而家如果我哋而家見到嘅市場嘅環境遠遠不及舊年9月份咁瘋狂，咁你話你有即係從邏輯上嚟講，佢使唔使而家就去急急忙忙去話而家我哋要去打擊呢一個投機？根本都係冇投機，有咩投機？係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空穴來風係。但係問題係咩咧？成日執住講啊嘛，嗰兩融餘額啊嘛，沽空借貨沽空或者個孖展餘額已經破咗2015年嗰個水平啊嘛，係嘛？咁呢個係咪就係令到大家覺得哇，又嚟泡沫咧，又嚟即係瘋狂嘅炒風？呢一個説法我亦都唔同意嚇。嗱，首先我哋而家市場嘅總市值係大咗1倍嘅，咁所以就算係我哋兩融去翻兩萬幾億咧，同2015年嘅呢個市場一樣咧，咁但係我哋整個市場市值自由流通性係大咗嘅，咁所以你as a ratio 嚇，即係呢個兩融嘅餘額除以一個整個市場嘅總市值咧，其實佢個呢個比例係遠遠低於喺呢個2015年嘅，呢個第一點啦。咁第二點咧就係話，我哋呢個市場咧亦都有要適當讓呢個投資者去加槓桿。咁如果你係一個專業嘅投資者 professional institutional investor 呢個機構投資者，咁你可以做呢一個場外嘅期權 OTC 啦，你可以做呢個 futures 呢個指數期貨啦，等等等等，你可以做好多呢咁嘅。但係對於普通投資者你係好難去加到槓桿嘅。就算你咁，所以咧期權咧係一個或者兩融咧係其實係一個加槓桿嘅方法嚟嘅呢個中細投資者咁所以首先我哋嘅規模as a percentage of 呢一個總市值遠遠低於2015年。咁第二咧，其實兩融係一個
手段嚇，讓呢個投資者去放大自己嘅收益㗎。咁所以我覺得而家遠遠未到要擔心嘅咁嘅程度。好嗱，呢個指標你覺得唔係嘅，即係唔代表佢有泡沫嘅。好啦，用另一個指標問下你啦。股神巴菲特咧，佢好多年前已經提出咗一個啦，就用股市嘅總市值除以 GDP 嘅比率就可以判斷個股市係咪過高嚇。咁啊粗略計咧，其實舊年 GDP 大概即係內地134萬億啦。而家內地個股市市值就100萬億度啦。其實仲係高過，即係話 GDP 仲係高過 A 股總市值嘅咁。咁如果呢一個指標去睇就係啦，就未有去到泡沫啦咁。咁究竟而家洪灝，我哋經濟嘅總量可以支撐到我哋嗰個股市嘅嗰個市值總值可以去到幾多個水平咧？嗱，如果你高過 GDP 咧，咁如果你真係要去到行嘅話，你按呢個美國嘅比例嚟估，咁我哋可以睇到2倍以上。而家係1倍，係一倍都未到，係而家大概接近100%。咁同埋咧，而家係大概回到一個長期均值嘅水平。咁如果你真係話泡沫化，咁你去到3倍4倍GDP，我哋歷史上亦都見過咁嘅情景啦。咁所以我覺得從呢個指標嚟睇，我哋係遠遠未有達到呢一個所謂泡沫化水平啦。咁同埋咧，如果我哋睇下整體市場估值啦，我哋唔好睇啲板塊估值，有啲板塊的確係衝得好行嘅。咁但係整體市場咧，咁大概10零倍 PE啊，咁亦都係如果係全球嚟睇，亦都係全球最平嘅市場之一啦。咁所以我覺得無論你從邊個方面嚟睇，你都係好難得出一個結論，就我哋而家有泡沫啊，等等等等。OK， 好，咁啊，再用其他指標啦。咁啊，雖然話中央好努力去槓桿啦，但係咧，你哋好似綜合咗啲數據睇到嘅。無論你話各類型嘅槓桿，包括係家庭嘅債務啦、公共嘅債務啦、非金融部門嘅債務啦，仍然喺度上升緊嘅咁。咁會唔會呢一個層面咧，就話俾大家聽，其實風險資產真係嚟緊會有啲嘅風險喺度啫，因為嗰個其他啲槓桿係高啦。因為整個經濟都係喺度加緊槓桿啊，譬如話呢個政府部門、地方政府啦、家庭部門啦，同埋非金融部門，全部佢嘅槓桿率係上升，呢個的確係毋庸質疑嘅。咁但係呢一個係一個長期趨勢嚟嘅，即係我哋好難話你用長期嘅趨勢去解釋短期嘅一兩日嘅呢個市場波動、1兩個星期市場波動啊。咁所以的確咧呢個macro 嘅呢個風險咧喺度上升緊嚇，因為你槓桿率非常高。咁但係即便如此，我哋亦都見到啦，譬如話一個美國嘅債務嘅問題嚇，咁其實佢係或者係呢個日本嘅債務，日本嘅呢個 GDP 負債同埋 GDP 比率咧去到400幾%，係遠遠高過中國嚇。咁但係呢兩個國家其實都捱咗好多年㗎啦。咁所以你話如果我哋用呢一個槓桿過高嘅因素去解釋我哋市場風險係解釋唔過去嘅。OK， 好啦。幾個指標問咗你啦，你都能夠好堅定話俾你哋聽咧，暫時真係遠遠未去到泡沫嘅水平啦。咁大家就會問啦，究竟可以升到幾高，升到幾遠咧嚇？咁會唔會係即係因為而家即係好多即係有啲分析話其實而家個市咧8月份咁升法，其實好多都係啲險資啦，或者啲即係大型機構投資者資金入市噶嘛。咁係咪輪到散戶啊？就入埋嚇，就開多啲戶，因為而家咧中信證券之前有個分析嘅，佢話因為內地居民咧咪好中意存錢嘅，係嘛？佢哋即係話90萬億嘅人民幣存款，當中有5至到10% 今年到期嘅，講緊9萬億嘅資金嘅咁。咁會唔會係呢9萬億嘅資金你搬落去即係搬家落去股票嗰度啦、股市嗰度啦，其實就可以承接到下一個升勢啦？我都希望係咁樣，但係呢個我哋唔應該咁樣去睇嚇，因為咧呢個存款銀行嘅存款咧，同埋呢一個炒股票用嘅資金，其實佢完全唔一樣嚇，大部分係唔一樣嘅。咁同埋咧就係其實我哋見到啦，譬如話我哋而家居民嘅呢個存款係160萬億，不止90萬億嘅，係160萬億。整個中國經濟嘅總存款係超過300萬億嘅，即係加埋公司嘅存款。政府嘅存款大概係接近350萬億嘅嚇，咁所以你睇呢個數量係好龐大啦。中國嘅總市值係100萬億，A 股總市值係100萬億嚇，咁所以如果你話夠唔夠錢去到更加高嘅高度，遠遠係呢個水位係絕對夠嘅。咁但係我哋亦都要睇到就係話，居民家庭搏命儲錢係因為佢 risk averse，即係
避險啊，佢厭惡呢個風險，因為覺得呢個市場風險好大，經濟入邊風險好大，咁所以大家就搏命儲錢，咁同埋大家亦都唔買樓啦嚇，而家就有啲錢啊，儲起身。咁所以咧，我哋見到近年來咧，我哋見到嘅存款嘅呢一個 balance 啊，呢個餘額係不斷咁上升嘅。比今年上半年中國嘅存款嘅餘額上升咗5萬幾億嚇，咁呢個好犀利㗎。咁但係與此同時，我哋亦都見到股票指數亦都同時上升，無論係我哋嘅恆指或者係我哋嘅 A 股指數直線上升嚇。咁所以有啲人想用呢個存款嘅搬家去解釋呢個市場嘅上升嚇，咁其實你見到兩個指標係同時上升嘅，即係指數一直一邊上升咧，咁我哋見到呢個居民嘅存款係一路升高㗎嚇，咁所以你係解釋唔過去就係你並不可以用呢個存款搬家嘅原因去解釋今年嘅樓市嚇，咁所以我覺得當然我哋希望係有更多嘅資金即係從呢個存款嚇出嚟啦嚇，咁但係問題就係話。首先呢個前提就係呢個居民嘅 expectation 嚇，即係呢個對於未來嘅預期佢要發生改變，對於股市嘅信心去發生改變。咁而家我哋經歷咗咁耐，經歷咗10年，我哋先去翻3000、3800、3900點嚇。咁而家我哋急急忙忙話而家我哋睇到好多呢個 speculation，即係好多投機，我哋要撳住佢啊。咁其實如果你咁樣去做嘅話，喺呢個 critical juncture，喺呢個咁關鍵嘅時候去咁樣做嘅話，我覺得呢一個就好容易係將啱啱萌芽嘅呢個信心啊，又抹殺咗㗎啦。呢一樣就好致命性地，因為內地想解決個通縮嘅問題啊嘛。即係如果你突然間股市升下又壓翻落去，係咪搞極都搞唔好嗰個即係反通縮嘅係嘛？同埋谷唔起個消費冇錯，因為你樓已經係搞唔掂啊嘛。係如果假如你係一個居民家庭啊。咁今年咁多年啦，過去幾年啦，你個樓又跌，股市又跌，乜都跌嚇，咁然後仲有其他，譬如話呢個就業嘅風險啊等等嚇，譬如近年一個好熱門嘅話題就係呢個中年人失業嘅問題嚇，即係好似大廠啲程序員嚇，突然間俾 AI 淘汰咗，咁大家都係對於未來嘅遠景忐忑不安嘅時候，你突然間話而家呢個股市升得太快，我要撳住佢。咁我覺得適得其反咯，咁樣去做。但係點都好啦，即係今朝呢個消息咧，即係相信唔多唔少都會即係令到個信心啊。今朝有少少動搖啊嚇，個內地市跌多咗，我哋都跌多咗，跌緊過100點。好，咁我哋呢節嚟到呢一度，轉頭翻嚟咧會繼續同洪灝咧傾下個債市同埋金市。